唉，等我望下個西洋菜街先，好耐冇嚟過啦。嗱，大家好，我係黃洋達。假設有人唔識我啦，你又聚集喺度，好奇怪咁樣嚇。咁如果你聚集喺度，你又唔識我，咁我向你介紹，我就係啱啱琴日放監嘅黃洋達。嗱，多謝多謝。好，從現場嘅掌聲知道大家係好。大家好喜歡坐監呢件事嘅係咪 ？OK， 係好 appreciate 啊！真係過癮啊咁樣係嘛？即係好似有人去完新婚蜜月翻嚟咁樣。嗱咁啊，其實不厭其煩，每一次無論係入獄之前、入獄之後，我都會再解釋一次，就係究竟係因乜嘢事而去坐監？要搞清楚就係話，成件事嘅源頭就係源自於5區公投。由當年嘅社民連、公民黨、毓民、大舊、長毛，仲有呢個咁樣嘅，同埋公民黨2位議員，總共5位立法會議員，當年就集體請辭，而啟動呢個5區公投嘅程序。當年係為咗希望喺政改方案入邊去作一個公投，希望可以用民意去取消到功能組別，建設一個更加民主、更加有民意授權嘅議會。咁呢一着咧係正正咧就擊中咗中共政權嘅要害。於是乎咧5區公投過後咧就千方百計要打壓公投派。咁從而咧就衍生咗一個替死機制出嚟，就唔準咧議員咧辭職之後再補選翻。咁跟住然之後我哋又大遊行啦，係咪？跟住我哋3日包圍立法會啦，係咪？咁然之後咧佢又開始係假諮詢啦，假諮詢之後咧就揾晒啲建制派啊、民建聯嗰啲一車就車到去，就塞滿晒嗰個咁樣嘅諮詢大會入邊。咁大佬，我哋呢啲梗係嘈佢啦，係咪先？你咁樣叫咩諮詢啊？咁你真係做馬啫嘛，大哥！呢啲係要拉噶嘛，犯法噶嘛。咁於是乎當日喺第2場諮詢會嘅時候就出現咗一個衝突嘅情況。咁喺個衝突嘅情況上面咧，even係一個衝突嘅情況咧，我都係相當之守規矩。就攞咗籌，又入咗去坐定定咁樣，咁結咗喺個混亂嘅情況之下，當其時就有一啲，因為當然民情好洶湧嘛，大家好憤怒啊嘛。咁喺民情好洶湧、憤怒嘅時候，咁我點樣做咧？我就去幫佢維持秩序，我就上個台度攞支咪，跟住同大家講：喂，大家坐翻低，我哋而家開真正嘅諮詢會咁樣，跟住拉我坐監3個禮拜，頂佢肺。咁都係嘛？咁呢個就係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啦。佢由來就係話，我哋要記得嗰件事係我哋花咗足足2年嘅時間去爭取我哋最基本嘅選舉權，同埋爭取一個有民意授權嘅議會，將而家呢個不公義嘅議會變翻咗個公義嘅議會。而當時直至到而家一路進行緊嘅，除咗5區公投、7/1/22萬人大遊行、3日包圍立法會、衝擊呢個咁樣嘅替補機制諮詢論壇之外，係持續到今日個抗爭都係未完嘅。包括頭先大家睇嗰多片，同埋頭先聽到一首歌啦，拉布之曲其實都係為咗去對抗政府去立呢條惡法。3位少數派嘅激進勢力嘅議員長毛、毓民同埋大舊同埋毓民就遞咗過千條嘅修訂上去，長毛就加入拉布，於是乎佢哋幾個人就封鎖晒30幾個建制派喺度。咁所以我個人呢條氣係相當之鋸嘅，你明唔明白？因為我坐監3個禮拜，嗰30幾個建制派又要喺議會入邊坐監3個禮拜，我係相當之開心嘅。咁但係點知曾鈺成咧，唔知係咪計個條數咧，已經黃洋達差唔多出監咯喎，咁樣於是佢剪咗布。嗰條友，咁然之後話長毛又去司法覆核佢啦，跟住之後咩20萬律師費上身啦。即係我好想同大家講就係話，好多人話我哋一班激進嘅分子，我哋激進嘅意思係乜嘢啊？我哋激進嘅意思就係話，為咗爭取最基本嘅公民權利，我哋係不惜一切，不怕犧牲，唔怕打壓，諗盡一切嘅辦法，不惜以寡敵眾，我哋都要想盡辦法去捍衛我哋最基本嘅公民權利。而呢個就係成個黃洋達入獄3個星期嘅背景究竟係乜嘢？呢個係牽涉到好多人、好多嘅群眾、好多嘅抗爭人士。議會內、議會外嘅成個漫長嘅鬥爭，由5區公投運動去到替補機制呢個後5區公投運動，我哋持續一路進行緊。而我哋要求緊嘅嘢、爭取緊嘅嘢，一路都冇變過，就係要求一個更加公平、公正、公開嘅立法會，
嘅政府嘅成立嘅機制，例如我哋要求要全民普選特首，我哋要求全面落實立法會嘅普選議席。與此同時，我哋亦都捍衛我哋最基本嘅言論自由嘅表達，最基本嘅公民權利。而為咗捍衛呢一啲嘢，我哋不惜犧牲一切，都希望要做到。過去嗰3個星期啦，咁我就本人就喺呢個荔枝角拘留所入邊啦，就度過咗3個禮拜啦。咁喺呢3個禮拜，我思考咗好多嘢。我思考咗好多嘢，其中一樣嘢就係關於自由，關於自由呢一件事。咁我琴日啱啱就出冊啦，咁就已經馬不停蹄啦，即係有好多嘅採訪啊，咁樣即係當然呢啲要做啦，係咪先？即係有啲人話我做 show 啦，但係做 show 都係抗爭嘅一部分嚟噶嘛，大哥係咪先？咁你唔做 show 點知人哋抗爭緊啫，係咪先？冇得靜雞抗爭噶嘛。咁同埋與此同時咧，譬如今朝我開完個街站之後咧，跟住咧我要抽咗時間。頭先點解我遲咗少少嚟咧？就係我頭先都過咗去灣仔嗰邊，我就去咗呢個咁樣嘅5月27號嘅呢個咁樣嘅6·4，每年都會有㗎啦，就係呢個咁樣嘅全國民主大遊行。咁嗱，當然啦，我知道現場都好多係人民力量嘅支持者啦，即係好多人我哋都對民主黨啊同埋呢個支聯會係好有意見啦，係咪先？係咪㗎？係咪？唔係啊，大劑啊，唔係即係我哋做咁耐做乜嘢，大佬？又搞票債票償運動，又追擊民主黨，搞咗一大輪，原來你哋對民主黨冇意見，咁我哋咪白做，大哥。咁當然呢方面我哋對佢好有意見啦。咁但係對於成個8964持續咗咁多年喺香港薪火相傳嘅呢個咁樣嘅運動，包括5·27嘅遊行，每年都有5·27嘅遊行，每年嘅6·4燭光晚會，我哋自己都抱有好深嘅感情。尤其是喺坐監3個禮拜之後，我對於成個中國嘅民主運動嘅思考，亦都有更加深切嘅體會。我好記得喺23年前嘅5月27號，當年嘅全國民主大遊行現場有冇人去過？現場有冇人去過？當年係有100萬人出嚟大遊行，大家記唔記得嗰個場面？記唔記得嗰個場面？嗰個即係萬人空巷，係100萬人空巷嗰個場面。咁當其時大家都抱住一腔嘅熱誠，同埋其實係一個愛國嘅心，愛國即係唔係嗰班契弟建制派成日同我哋講嗰啲愛港、愛國、愛黨嗰啲愛國，佢哋嗰啲愛國就係愛黨，我哋嗰啲愛國就係由當年全國民主運動一路延續落嚟嗰個對於成個中國人民、中華民族同埋即係中國人嘅人權自由嗰個爭取嗰一份嘅愛國情懷。當其時大家都抱住一個愛國心走出嚟，咁而 even 我哋今時今日可能對支聯會好多意見，咁但係譬如喺我個人情感上面嚟講，其實我係年年都去嘅5·27，即係除非我唔喺香港啦，又或者我有特別嘅事啦咁樣。咁我譬如我頭先都行咗半程咁樣啦，咁因為我趕住翻嚟，咁所以我行咗一半我就走咗翻咗嚟呢度。咁但係行咗一半，我都中間都做咗2個電視台嘅訪問，我都相當之抽水嗰啲行為咁樣。咁我諗今晚民主黨都會譴責我噶啦。咁但係即係 anyway， 我想表達嘅一樣嘢就係話，其實當我哋去思考民主公民權利嘅時候，我哋要思考嘅一樣嘢就係話，自由究竟係一樣乜嘢嘅嘢？自由係生而被賦予嘅一種權利。但係事實上，我哋而家享有緊嘅自由，雖然佢唔係一個真正受到法制保障嘅自由，但係我哋而家享有緊嘅僅有嘅自由，其實都係通過好多前人嘅抗爭同埋犧牲所換取翻嚟。喺被監禁嗰3個禮拜入邊，我更加深切地體會到自由係有其代價嘅。我哋要明白到，我哋而家所享有嘅自由，其實亦都係好多人好多嘅世代去付出咗代價而去建設出嚟，但係去到今時今日喺我哋廣大嘅中國國土上邊，都仲係有好多人冇辦法享受到，又或者係享有到我哋而家僅有嘅自由嘅權利。喺監獄入邊，我不斷咁反覆喺度思考一個問題，就係話，究竟我哋可以用我哋嘅自由去繼續做啲乜嘢呢？我諗起當年昂山素姬講過一句説話，昂山素姬當年被
軟禁嘅時候，佢曾經呼籲西方嘅世界國家，佢呼籲佢哋希望可以西方嘅國家、自由民主嘅國家，可以用佢哋嘅自由嚟到換取到佢哋緬甸境內嘅自由。Use your freedom to free ours。當其時佢曾經咁樣呼籲過。設身處地，我哋擺翻喺今時今日嘅香港，擺翻喺今時今日嘅中國，我哋好相信，我哋作為香港人，我哋能夠享有僅有，雖然已經不斷被打壓、不斷被收窄，但係我哋享有僅有嘅表達嘅自由、示威嘅自由、言論嘅自由，我哋係應該好好地利用，而利用佢係利用佢嚟做乜嘢呢？我哋其實有責任、有義務用我哋嘅自由，去為整個中華民族、整個中國嘅大陸帶嚟更大嘅自由。喺過去嗰3個禮拜，我被囚禁，我完全好理解同埋深切咁體會到失去自由係一件乜嘢嘅一回事。而與此同時，我亦都不禁回想起就係話，其實喺嗰3個禮拜我所承受嘅嘢，對比起喺國內而家好多維權人士、異見分子佢哋所遭遇到嘅待遇，我過去呢幾個星期所遭受到嘅待遇，其實根本係不值一提，甚至乎可以話係小菜一碟。而喺咁樣嘅情況底下，但係話雖如此嘅喎，雖然係小菜一碟嘅喎，但係都好 Q 辛苦嘅喎，話俾你聽，即係唔係話爽嘅喎，即係想同你講，即係唔好諗住好過癮喎。係相當之唔爽嘅一件事，我話俾你聽。咁你可以設身處地可以想像啦。咁陳光誠嗰段日子係點樣過嘅咧？其他嘅維權人士被囚禁嘅時候，佢哋嘅日子係點樣過嘅咧？所以我哋更加要珍惜我哋而家所僅有嘅公民權利，所僅有嘅表達自由，同埋我哋嘅言論空間，去爭取，去為整個中華民族同埋中國大陸去爭取更大嘅自由空間，更加合乎人道嘅公民權利。呢個其實我哋香港人嘅責任嚟嘅，正等於6·4繼續去延續當年8·9民運嘅精神，繼續當年8·9民運嘅民主運動嘅精神。呢個亦都係我哋香港人嘅責任。我哋要繼續呢個運動，我哋要繼續延續嗰一份嘅抗爭嘅心。抗爭有好多嘅層面，有好多嘅方法可以做。除咗我哋自己走出嚟，行到去最前頭，我哋亦都可以扮演住一個傳承者。譬如而家有好多僆仔、好多後生仔，佢係唔知道8·9年發生咩事㗎啦。佢係唔知道究竟當年天安門發生啲咩事。點解我今日咁趕嘅時間，我都會抽時間去呢個5·27嘅遊行呢？因為我遙想當日有好多人都去過啦，係咪？現場有好多人都去過啦。當年嘅100萬人大遊行，我當年我好記得我自己就係一個小學5年級嘅學生。當年8·9年，我小學5年級。點解我會去咗呢個咁樣嘅5月27號嘅全國民主大遊行呢？就因為我老豆帶我去嘅。我老豆就帶我去，然之後就同我講，共產黨好仆街嘅，話俾你聽咁樣。跟住一路帶我行嘅時候，跟住一路我老豆同我講，我話俾你聽啦，去到天安門最後，共產黨一定會開槍嘅。點知真係俾我老豆講中咗。咁即係呢個係題外話啦。但係即係個重點係在於就係話呢一份嘅精神同埋呢個真相，如果當日冇我老豆去傳承俾我嘅話，我可能亦都懵閉閉，亦都唔知道，亦都冇咗成件事，亦都唔會往後嘅日子更加去留意同埋關心整個香港同埋中國嘅民主運動嘅發展。咁而到咗今時今日啦，呢個責任就落咗喺我哋身上面啦。我哋知道當年係乜嘢情況，我哋知道喺中國而家所謂嘅崛起底下，背地裏係流咗幾多嘅血，係流咗幾多人民嘅血，係建設咗喺幾多人民嘅血肉上邊。咁呢個真相同埋呢個真實，同埋呢個咁樣嘅8·9民運嘅精神，如果我哋唔去作為一個傳承者去傳揚去俾其他懵然不知嘅人，又或者唔去傳揚俾我哋嘅下一代嘅話，嗰件事就會慢慢被淡忘咗，個真相就會慢慢淹沒咗喺而家嘅好多迷霧之中。所以呢個只係其中一個例子，但係我希望大家能夠明白到，我哋而家享有嘅自由係極其之珍貴，而且我哋而家享有嘅自由，其
其實係需要被好好地利用，去為咗其他更多不自由嘅民眾，呢個係我哋嘅責任。咁但係咧，有好多人咧就已經忘記咗呢個責任㗎啦。就例如喺議會入邊咧，即係我哋冇講民建聯、工聯會嗰啲冚家產，淨係識睇九品芝麻官啦。佢哋真係即係好啱佢哋自己嗰個品味，於是就睇翻啲九品芝麻官，佢哋都係啲九流嘅議員，咪睇九品芝麻官啦，係咪？咁另外咧，即係呢啲完全就係共產黨嘅組織嚟㗎啦，呢啲都唔使講啦。另外嗰啲就係話有啲人即係好似民主黨啊、公民黨啊呢啲咁樣，其實佢哋都係踩住民眾嘅血肉上位㗎，你有冇諗到啊？佢哋都係借住8964嘅好多嘅犧牲者，賦予到俾佢哋嘅光環，去爬升到今時今日嘅地位。但係然之後佢哋上咗個地位之後，佢哋唔知道佢哋上去嗰個地位，去咗嗰個位置，得到咗個議席之後，其實佢哋要做乜嘢？佢哋唔知自己其實需要做乜嘢。就連去到而家，我哋香港民主運動當日7·1，我已經喺度講，我哋香港民主運動爭取普選、雙普選，爭取咁多年。然之後去到最後，我哋連被選權都俾人剝奪埋嘅時候，如果我哋都默不作聲嘅話，你仲做乜叫民主派啫？而家民主黨就係示範俾你聽，佢就係默不作聲。喺成個拉布戰入邊，佢就默不作聲，唔知走咗去邊度。所以我哋要知道，同埋頭先想灌輸俾大家明白嘅就係，我哋點樣去運用我哋僅有嘅自由同埋僅有嘅權利，去為大多數，去為不自由嘅大眾去爭取更多嘅自由，更加廣闊嘅空間。其中一樣嘢就係你哋要好好咁運用你哋嘅選票。你哋而家僅有嘅投票嘅自由，你哋起碼可以做一樣嘢。雖然你哋嘅選票唔會即時帶嚟一個全民嘅直選，但係起碼一樣嘢，你可以令到一班唔做嘢契弟落台先嘛，大佬。係咪先？喂，我哋香港人已經成日俾人哋話我哋係沉默嘅大多數啦，係咪？我哋已經香港民眾已經成日俾人哋講我哋沉默嘅大多數啦。咁既然係咁，立法會入邊就唔需要再有沉默嘅大多數喺度坐喺度咩都唔做啦，係咪？民主派而家咪就係沉默嘅大多數咯。拉布佢又唔做，係咪？議會抗爭佢又唔做，乜嘢佢都唔做，佢咪要按翻議事程序咁樣。咁你不如喂有規矩你係跟嘅，不如你跟共產黨嘅規矩一份，咁啊唔使抗爭啦你大佬。所以9月。除咗9月，即係除咗9月啦，喺其他嘅日子，你哋都要盡量運用你哋嘅空間、你哋嘅自由，去爭取更多嘅權利。唔單止係為咗自己，亦都係為咗其他廣大不自由嘅民眾。去到9月，你都要好好咁樣利用你哋嘅投票權、你哋嘅選票，去爭取更加有力量嘅議會抗爭嘅武器，去為民眾、去為自己、去為中國嘅大多數。去爭取我哋嘅權利，即係好簡單一樣嘢。你諗下喺呢個拉布戰入邊，你話多我喺度你就唔同晒啦，係咪咁講啊？即係我哋去咗坐監嗰段時間係嘛？即係我嗰件 case 再嚟過，大佬有我喺度唔同玩法啦，大哥係咪啊？起碼我拉布講嘢好笑啲先啦，係咪？使乜等阿黃國健咁悶走去睇周星馳啊？係咪？唉，咁樣即係唔係話你悶喐嘛？唔好介意啊。咁啊，所以再一次提醒大家，好好運用你哋嘅權利，珍惜你哋嘅權利。9月，我哋要話俾你聽，邊個先係真正當家作主嘅，好唔好？呢個政權，呢個港共嘅政權，用佢哋嘅權力。將我黃洋達送咗入去監倉3個禮拜。9月，你哋用你哋嘅權利送我去另一個地方好冇？你送我去邊度先得㗎？再講，嗱，你哋講㗎咋，唔係我講㗎啊！唔好計落我選舉經費度啊！呢係你哋講㗎，真係係嘛？即係市民嘅願望，我就好難違背咁解嘅，你明唔明啊？係咁啊，同埋你唔係老師，最簡單就係有人同我講，即係臨坐監之前，有人同我講就話：喂，阿達，你入去受3個禮拜，值唔值得啊？咁樣，咁我話只要有一個字出現嘅話，嗰3個禮拜就值得㗎啦。咩字啊？再講，再講，再講。再講，嗱，你應承咗我㗎，唔好甩底啊！嚇，
咁啊，以下嘅時間我哋交翻俾我哋嘅拉布知識。